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啊！呢一集我哋同大家一齊睇一睇啲大陸嘅經濟相關新聞啦。咁大陸啦就嚟雙十一咯，雙十一大戰就嚟要打咯。咁而家佢哋啲電商平台嘅策略呢，就係要打低價去拉攏消費者。咁除咗雙十一電商大戰之外，仲有就係中國嘅樓市到底會唔會崩潰呢？而家最新嘅消息係發生緊啲乜嘢事呢？都會同大家睇一睇啊！咁根據證券時報26號嘅報導啊，中國電商購物節雙十一咧喺10月就開跑啦。咁京東、淘寶呢啲電商平台係大力宣傳預購、限量促銷、發購物金紅包等等嘅活動啊，好多間嘅電商平台都以低價、真便宜、天天真低價等等嘅口號做主打，同舊年嘅雙十一唔同喎。有消費者就話而家呢啲電商平台嘅促銷活動推出嘅密度非常非常之高啊，一定程度已經係削減咗原本喺雙十一購物嘅依賴度啊。即係話啦，平時你都咁多折頭噶啦，我使唔使特登喺雙十一嚟買啊？而且雙十一個物流亦都係特別慢啊嘛，所以呢，而家呢啲客戶亦都養成咗一種習慣啊，就係對於價格嘅敏感度呢提升咗好多啊。佢哋會貨比三家，甚至係同實體商店做比較啊，已經係打破咗線下比線上貴嘅固有印象。以前一直喺度講緊話線上商店啊，買嘢平過你鋪頭買好多㗎，因為佢慳咗鋪租啊嘛。但係其實呢幾年呢已經轉變咗啊，因為佢哋雖然冇咗鋪租，但係佢哋要俾每年嘅上架費，然後仲有宣傳費。比埋咧，可能同佢租個鋪係差唔到幾多。呢幾年呢，反而實體商店又再開翻唔少。咁當然啦，受到疫情影響啦，有唔少嘅商店呢，亦都係叫做到經濟影響就冇開到，或者開唔到啦。咁呢啲冇辦法，因為整體經濟都差。報道提到啦，為咗迎戰電商平台啊，有啲商場開始用埋在線直播嘅方式去推銷商品啊，打出價格全年最低嘅一個宣傳口號啊，同時用會員制度啦，贈送消費者會員積分。呢啲積分呢，可以轉做現金去使用啊，去吸引消費者去到實體商場做消費。亦都有業界人士講啊，電商平台嘅流量補貼都差不多嘅情況之下，點樣去拉攏到消費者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啊！亦都係今年各大電商平台頻頻打出現貨供應低價策略嘅最重要原因。後續呢，係要呢啲店家即係鋪頭去讓利啊，將自己嘅利潤分割出嚟，去推動佢平台發展，釋放消費力啊！但係啦，呢啲咁樣嘅商家將自己嘅利潤讓咗出嚟，對佢哋又有冇好處呢？因為最大嘅得益者係平台喎，唔係佢哋啲商家喎。你雙十一個口號就講緊話要做最低價啦，咁但係呢啲咁樣嘅商家做完一波咁樣嘅促銷嘅話，其實之後嘅生意額呢未必會咁高咁好咯。而呢個報道呢，就引述咗資誠會計師事務所發布嘅2023年全球消費者洞察調研中國報告啊，入邊講到啦，話51% 嘅中國消費者減少非必要品嘅支出，但係對於必需品或者服務，佢哋就未有降低消費水準啦。不過會更加關注購買產品同渠道嘅資訊，係想揾更加低價嘅渠道去買產品買服務啊。而 IPG 嘅中國首席經濟學家柏文喜就喺報道度講到啊，話呢啲消費者喺收入預期比較差同埋消費意識更加理性成熟嘅情況之下，消費行為會更加謹慎，而衝動型即時性嘅消費就會下降啦。商家而家要做嘅就係要提升自身嘅產品同服務嘅性價比，去創造更加好嘅消費價值同體驗，就會成為今年嘅行銷策略核心啦。咁即係成段嘢呢，講到最後，其實就係講緊一句說話，而家係要鬥平，你唔平嘅話，冇人買嘢，因為大家消費者嘅消費習慣已經完全改變晒啦。你唔夠平嘅話，你就等住俾人淘汰啦。咁即係話今一次嘅雙十一呢，應該會幾精彩嘅。另外再睇埋中國嘅樓市新聞啦。咁根據華爾街日報嘅報道啊，
佢哋喺26號引述咗一個知情人士嘅報導，就話習近平喺9月咧就會見政府高層啦，就已經明確表示整頓房地產行業唔能夠放棄任何一個細節啊。而習近平同時提到就話可以容忍因為樓市放緩而導致經濟成長減慢，但係反貪腐一定要執行到最後啊。而許家印呢，亦都因為涉嫌違法犯罪，9月份已經係採取強制措施啦。報道講到啦，針對許家印嘅調查，其中一個重點就係許家印同佢嘅管理層有冇涉及非法集資嘅行為啊？譬如向銀行高管提供回購換取貸款。報道亦都指出中國嘅官方對於許家印採取行動之後，就將個調查範圍擴大到去助長房地產商做出具有風險行為嘅銀行同金融機構，即係話咧，佢哋認為你哋銀行如果唔係俾個膽佢，唔係借咁多錢俾佢嘅話，呢啲房地產唔會養到而家咁大個泡沫啦。咁而家咁大個泡沫嘅問題情況之下咧，你哋都要付出相應嘅責任啊。而官方對恒大20個最大債權人最感興趣嘅，咁當中咧就包括國有銀行同一啲下級政府所控制嘅銀行啦。而中國銀行股份有限公司嘅前黨委書記、董事長劉連柯就已經係涉嫌受賄違法發放貸款。中國最高人民檢察院之前就對佢作出逮捕決定啦。報道指出呢個姓劉嘅董事長咧喺2019年到而家就擔任上述嘅職務啦。而中國銀行對恒大嘅重要性係非常之大噶。而佢哋報道引述知情人士表示劉連柯係被指控嘅罪名咧係部分涉及中國銀行對恒大嘅貸款。中國官方公布有關劉連柯嘅消息嘅時候咧，係想警告主要銀行同高管對恒大甚至整個已經陷入困境房地產行業嘅風險行為即係叫佢哋自己醒醒定定啊！但係其實一早已經借晒錢出去啦，而家嚟警告，其實個用處都唔係好大啊！根據巴克萊銀行嘅研究啦，今年上半年中國銀行嘅房地產貸款佔咗佢哋行嘅總貸款1/3。而根據恒大2020年公布嘅資料中國銀行就唔係恒大嘅20間主要貸款銀行之一。但係如果恒大2021年面臨違約，中國銀行當時公開宣稱恒大嘅風險好細，但係根據恒大嘅網站，中國銀行就係恒大主要貸款銀行入邊排名第16啦。呢個報道亦都講到另一間正在接受審查嘅銀行就係恒大最大嘅債權人啦，中國民生銀行中國民生銀行咧就向證券監管局就申請發行70億美元嘅可換股債券，就希望可以加強佢嘅資本基礎。而中國嘅監管當局就要求民生銀行列出所有向佢借貸嘅房企名單啦，包括係已經違約或者有違約風險嘅房企。但係民生銀行就冇提關到相關嘅資料。1個月之後呢間民生銀行就以資本市場環境做理由去撤回發行而知情人士講到喺調查許家印嘅過程入邊呢，中國官方就對民生銀行仲有其他銀行對恒大嘅貸款手段有更加多嘅掌握啦，即係話有機會呢批銀行呢仲會有高管落馬。而面對而家越嚟越勁嘅政治同財政壓力呢，中國嘅銀行可能會更加積極要求恒大還債，有時係會犧牲到其他債權人嘅利益啦。咁但係大家都要知道恒大許家印而家嘅資產呢已經係跌到得翻10零億左右嘅錢嘅咋，同當年最輝煌嘅時候比，已經係等於冇乜錢啦。咁佢老婆同佢離咗婚啦，咁我幾百億走咗出去，你應該連佢個人都揾唔到噶啦。咁喺呢個咁關鍵嘅時候呢，
大陸啊，有唔少嘅社交平台咧就傳出恒大嘅主席許家印因為心肌梗塞死亡啊。而最新嘅搜尋引擎熱門咧，亦都有許家印嘅簡體字，就反映市場係好關注呢件事嘅。咁有接近恒大嘅人士向傳媒表示唔知道，但係感覺個消息唔係真嘅，因為每隔一段時間就會出現一次。咁但係今次有少少唔同，因為許家印呢已經係俾人拉咗噶啦。如果喺呢個時候真係死咗，都可以講得上係充滿戲劇性啊，完全係好似拍電影咁啊。好啦，咁今集咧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大家有咩想講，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